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就會嚟試食一下我媽咪喺澳門買翻嚟嘅食物。好，咁好緊張啦！而家開始啦。嗱，咁首先就會我最期待嘅花生糖啦。嗱，我係冇食過㗎，全部都係我媽咪食㗎咋。不如試下先。聞落去咧就好香花生糖味嘅，真係好香。然後咧就有啲花生黐住嗰啲花生粒啦，哇好香啊！希望你哋聞到啦，因為咧如果隔住個鏡頭都聞到就好啦。咁我食㗎喎，好濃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好脆啊！諗下，真係有花生，但係有花生醬黏住，好脆。perfect 嘅。呢個咧就喺乜仔記度買嘅，我唔會透露全部嘅名度。然後咧就是豬肉乾啦，豬肉乾都係一樣啦，係未食過嘅。呢個細塊啲嘅知啊，污糟隻手，算啦。幾長？聞一聞先，好香豬肉乾味啦，一定。但係豬肉乾同香港隻品味唔同嘅，試下啊！好濃嘅豬肉汁啊！係咪好濃？一唔似濃，你香港一隻濃。不過都好好味，比香港好味。花生糖呢，10分裏邊呢，我俾8分。呢個呢，我俾9分半。好味。但係好傷心啦，牛筋已經食晒啦，冇得拍。大家鳳梨叔食晒未先？未食晒嘅話，我哋繼續拍。等等，繼續食。呢個咧，我唔知係邊間嘢度買嘅，不過咧呢個豬肉乾咧好濃啊。呢個咪有份啦。呢個喺龍鳳餅家買嘅，呢個燒豬肉好正。你哋去澳門嗰度記住買啊！喺創於1959年，呢個有啲好好味。跟住咧，其他嗰啲其他嗰啲澳門嘢我都食晒啦，因為有啲我唔中意，所以我唔拍啦。不過我都喺香港度買咗一盒薯片，大家都食過，都知道咩叫 Jollibee 㗎啦。然後出咗一盒 Jollibee 嘅黐卡啦，裏邊有5包 Jollibee 就會抽貼紙嘅。咁咧我就抽到兔，最中意嘅兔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食下呢個 Jollibee 喎，喺 7-Eleven 度買㗎。
呢個係淡鹽，呢個淡咩字啊？鹽啫。淡鹽味嘅，呢個係淡鹽味嘅。Sorry， 頭先冇電啊電話。濃略同普通出嗰邊冇乜味啊，但係就冇咁多濃味咯喎。試下先。比平時嗰啲脆啲。我試下。濃薯條味，唔係濃啲咯，就味道冇咁多鹽，係好脆嘅，可以話好脆。比頭先嗰個花生醬係脆好多，係淡鹽味嚟嘅，係咧係好脆嘅感覺，唔係普通脆，係超脆。睇下。係咪好脆啊？佢係少鹽啲，可以直情話個手感咧係冇平時食錯嗰啲咁多鹽嘅，有啲又燶咗啲。嗱，如果佢飲茄汁咧，一定好好味。跟住咧係薯條嚟嘅，飲茄汁一定係必食。食埋啦！繼續。再嚟先睇，再啲薯仔，睇啲水，喺出嗰邊好少見嘅。清晒。哇！呢個出嗰邊咧係好味嘅，低鹽嘅。如果你哋唔中意食咁多鹽嘅話，又想食咗吉標嘅話，呢個會好啱味。佢最重要係咩啊？一盒有5包，仲要送埋呢個貼紙。嗱，要抽㗎，唔係個個都係你想要就要㗎。咁呢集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咁就拜拜。